漫漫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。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要為我祝福，變回家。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雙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打開，如天與地再沒法分開。如果早注定你令我自由和自在，請你共我渡過，只聊憑着愛。可憐我，你不可能再離開。唔使，等你揀咗咁耐，揀啱未啊？睇你心大心細，一定係揀俾男朋友嘅咧。男女有別，眼光唔同，不如我幫下你眼啦。16寸41號，身材適中，如果着西裝外套應該着48碼。呢個牌子嘅 cutting 好靚，揀得呢個牌子咧，一定係非常之注重外表。你男朋友嘅職業應該成日都要見客。如果係俾我後生嘅咧，我會揀條深色啲，圖案簡單啲，俾人一種穩重嘅感覺。如果俾我成熟嘅咧，我會揀條鮮色，咁俾人嘅感覺冇咁 out date。咁唔該，你幫我包起呢條佢啊。文生，你套西裝改好啦。唔該。真係唔該晒喎！你頭先所講嘅嘢全部都啱，係一樣嘢錯啫。我買嘅係俾我老豆，唔係俾我男朋友。而家好少女仔咧，好似你咁孝順嘅，買俾爸爸咧都咁花心思嘅。而家啊，夠好少人學你咁搭訕法啦。我好多謝我屋企人啦，咁佢哋嘅支持啦，咁我又要多謝我經理人啦，因為即係做得好辛苦，令到我今日精神創造。小姐，你好似唔記得俾錢？幾錢啊？走。頭先嗰個男人名知唔知咧？咩新晉女歌手 Fifi Wong 個經理人啊！好似冇揩花啫。梗係冇花啦，死蠢，架車冇捉到。小姐，你冇事嘛？十仔啊，究竟有咩人種可以任何時間都撩女仔㗎？我睇呢個樣唔似冇事。如果有咩需要嘅話，歡迎你隨時嚟揾我。我係。得啦，追佢。你哋都冇事啊嘛？喺停車場咧都要守交通規則㗎，雙白線咧要停車嘅。你睇我帶啲乜嘢俾你睇？啊，齋睇冇得食，即係吊我癮啫。老豆啊，唔該你生生性性啦！如果你嘅假釋申請成功出翻嚟嘅話咧，到時食到你眼都仲得啊！仲有啊，我買齊晒所有新衫，到時咧你出獄之後，我要你靚靚仔仔嘅。呢
啲嘢隨緣啦，可以出得嚟梗係好啦，就算出唔到都冇所謂。喺呢度有得食有得住，與世無爭，得閒無事嘅讚人幾句，我都唔知幾受啲囚友歡迎啊！你鋪華飯，你啊梗係講得輕鬆啦，喂，我同十仔撐得幾辛苦啊，保住你個天命居金漆招牌啊，仲有每個月啊，仲要同你還大耳窿數啊！你啊，成世人都係咁㗎，淨係識得揾自己個女笨，自己啊俾啲無謂女人揾笨。咁好醜命生成，鬼叫我燒咗人間鋪，賠翻錢俾人都應該㗎。喂，你都唔記得啊？你幫人頂罪嘅咋，間鋪唔係你燒，係嗰個女人燒㗎。算啦，囡囡，是禍躲不過。入嚟踎幾年咪當應咗個劫咯，唔講呢啲啦。間新鋪籌備成點啊？喂，七七八八㗎啦。計我話使乜咁重本，專登搬過去中環喎。你鋪華飯你就嚟出翻嚟㗎嘛？你去翻間舊鋪見翻啲舊客幾咁唔好睇咧？就中環高尚地方幾咁好，加上啲租金平啊嘛。嗱，我啊帶齊晒所有方位在向兼且佈局俾你睇過，得唔得？坐坤向近，開正四一門。四一同工，必發波名之舉，天命居一定好出名嘅。係就係，但你有冇聽過當之四當一淫，淫當者扶之歸正？乜當乜人啊？你話我聽啦，有冇夾過你自己條命啊？咁又冇喎。衝正你條命嘅桃花位啊！係嘛？你命中注定會遇到一個雙女王。唔係啊嘛？呢個雙女王會搞到你傷物、傷身同埋傷心。冇咁犀利嘅。總之，但凡遇到一個類似雙女王嘅物體，4個字，避之則吉。面如冠玉帶脂粉氣，雙鬢柔軟隨風飄，聲遠人溫柔。雙目缺神似醉飛笑，鼻直拳圓，唇起宮角又含親。雙女王唔係就係佢啊嘛？真係好啱。咁邪。仲俾我捉到你隻鹹豬手！睇下你啊，着得身光頸靚，官仔骨骨咁，真係估你唔到啊！淨係斯文敗類嚟嘅。睇真啲，你個樣又真係幾似色魔嘅。小姐啊，乜色魔都有樣睇嘅咩？梗係有，你睇下佢天生曲髮交門眉，眼圓眼大眼濕濕，鼻側有墨必鹹濕，睇落眼啊我。發生咩事啊？喂，阿 Sir 啱啦，佢非禮我啊！先生，麻煩身份證。阿 Sir， 我冇非禮佢啊！我身為公司董事，我寫字樓仔頂樓啫嘛，我屋企有老婆有仔女，我使咩非禮佢啊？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頭先明明係我當場捉住你㗎，呢位先生可以做證㗎。小姐，求你放過我啊！小姐，頭先你仲死口唔認啊！放過你，咪可以第二個女仔，阿 Sir 拉佢啦。冇啊，小姐，呢件事唔好張揚開去啊！如果唔係，我老婆知道嘅一定會同我離婚㗎。我哋已經一把年紀啦，我唔想林老師你搞啲咁嘅嘢。小姐，請你原諒我啦，你放過我啦，好嘛？你老婆最近係咪提出過同你離婚啊？佢好狠心，我對佢咁好，佢仲係要同我離婚。你覺得好不安？一諗起呢件事就好不滿同嬲，係咪？我知，佢咁後生，佢點會真心嫁俾我呢個老嘢啊？佢只係想搞個居留權啫嘛。咧，而家目的達到咗啦，佢就過橋抽板，佢點可以咁冇良心？佢咁樣對我啊！當係諗起你老婆要離開你，你心入邊就有種講唔出嘅壓抑同傷心，你忍唔住去非禮女人，而宣泄呢種不滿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總之我唔能夠控制自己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啊！阿 Sir， 呢位先生可能需要心理輔導。我係臨床心理學家萬家和，疑犯犯案背後可能有佢心理原因。
如果有需要翻差館做證人嘅，我好樂意幫忙。咁樣拉客都得，真係要學校。我都唔知應唔應該多謝你揭開個色魔底牌。我就覺得咧，心理病係俾啲有錢人洗脫罪名嘅啫。有病係要醫，淨係坐監幫唔到佢哋嘅。我哋同埋一層翻工，真係算有緣喎。面啊，其實我到㗎啦，再見下。新裝修未入伙喎，連面裝修都咁有格調，用嚟見客嘅咧。係啊。頭先你不停喺度品評個疑犯嘅面相，你幫人睇相嘅。多得指教。應靈山師傅，失敬失敬。唔敢當，唔敢當。啊，我就喺對面治療中心度翻工啫嘛，有時間過嚟坐下。好啊，你幫襯我先，同我傾過啦嚇。哦。Hi Stella。萬生翻嚟啦！又喺度刨八卦雜誌啊？係啊，胎教啊嘛，睇啲靚嘅明星相咧，第日生個 BB 出嚟啊，都會靚啲㗎。有咩八卦新聞啊？偶像高手 VV 汪啊，拍戲過分投入，以致未能抽離角色，行為失常，精神恍惚。你睇啊，係啊 ，Doctor Cool 咧喺治療室嗰邊啊。哦，唔該晒。周大哥，買啲新肝忍唔住手喺度試啊！你知啦，自從我半退休之後，治療中心咪有你坐鎮，咁打歌符就係我生活中最大嘅樂趣。多大哥，有冇睇過呢單娛樂新聞啊？唔出奇啊，年紀輕輕就成名啦，承受壓力好大嘅，無論喺心理同埋情緒方面，好容易有問題。我今日見到佢喺百貨公司度偷嘢，我懷疑佢患有偷竊癖。佢經理應該知道嘅，仲後鬥幫我俾埋錢添。嗱，偷竊癖咧，就係一個人能夠自我控制去重複偷嘢。佢見到百貨公司嘅嘢咧，就會好緊張喎。佢偷咗嗰件嘢先覺得開心同埋放鬆。不過佢偷嗰件嘢未必有實際需要同埋有價值嘅。VV 汪嘅情況好似就係咁啦。周大哥啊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偷竊癖嘅最新治療方法啊？冇問題，只不過咧，頭先你喺電話同我講開電梯熄魔嗰單 case，我就覺得你真係觀察入微，一講就講中啦。咁你呢個徒弟仔越嚟越青出於藍，其實我真係冇乜嘢可以再教你喎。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！正所謂名師出高徒，冇你呢個名師指點，我又點會坐喺度同人哋做心理治療啊？你把口咧，咁樣。萬生啊，有位 client 喺你間房等緊你喎。哦，唔該，小姐，唔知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我想認識自己多啲，睇下邊一方面要改善啊。唔知道你嘅治療中心提唔提供呢個服務嘅咧？咁就係睇下你想認識同改善自己邊方面。我想知道自己嘅優點啦，同埋缺點，受唔受歡迎啦，尤其是喺男性嘅朋友眼中，我係個咩人咯？嗱，你為人咧就體貼關懷，樂於助人，脾氣又好，咁梗係受朋友歡迎嘅。喺我眼入邊咧，你樣都好，冇嘢值得需要改善，除咗一樣。乜嘢啊？就係你太中意扮鬼扮馬。哎呀，唔係啊，我唔係想整蠱你㗎。咁但係頭先我喺出邊等緊嗰時咧，阿 Stella 叫我入嚟坐啊嘛。你唔係嬲啊？想我唔嬲都得，請我食飯。食飯？但係你今晚話去咩 club 嗰度跳舞食飯㗎喎，我驚咧，我攞晒成份糧出嚟咧，都請你唔起啊！今晚梗係我請啦，下餐輪到你。切，玩我！得啦，姑啊，冇咩嘅，我走先。有咩緊要得過同靚女行街睇食飯啫？玩得開心啲啊！有我喺度睇住。好啦，拜拜，Doctor Cool，拜拜 Stella。拜拜。Doctor Cool啊，你話萬生同埋余小姐咧，係咪拍緊拖啊嗱？咁啊，睇你對拍拖嘅定義係乜嘢咧？咁啊，行街睇戲食飯，錫下嘴仔咯。哦，咁佢兩個目前仲有啲距離喎。哎呀，乜又係咁啊？個萬生啊，成日同啲女仔行唔夠3個月啦，就冇下文㗎啦。啊，你話佢係咪刻意同人保持住距離啊嗱？乜萬生咧，佢好奄尖嘅咩？唔係佢奄尖啊，係啲女仔冇咁嘅耐性，慢慢等佢拉近距離啊。希望佢今次啊打破紀錄啦，唔好未夠3個月就俾女仔飛啦。
間唔中啦，我有個好朋友，佢好中意喺度跳舞食飯嘅，佢嗰度啊，介紹先。我由細玩到大，老死兼街坊，張祖兒醫生阿祖，余小薇小姐阿 May。係，你等我介紹。阿 Jenny、阿 Susan，呢個我老細阿喎。係。你坐，坐。咁阿 Jo 係咪同你一樣咧，都係心理醫生嚟㗎？香港唔係叫心理醫生嘅，香港一係叫做臨床心理學家，或者係心理治療師。我就係心理治療師，阿 Jo 咧就係精神科醫生。其實有啲咩分別㗎？精神科醫生咧就讀病理學，用藥物治療嘅。咁臨床心理學家咧就讀臨床心理學，用佢方法同理論去治療他人，而唔係用藥物嘅。喂，唔好講埋啲咁悶嘅嘢啦，我哋一齊跳舞好嘛？好。佢跳緊嘅係咩舞嚟㗎？係呢隻咧就叫 Salsa 舞，係源自古巴嘅非裔奴隸嘅，咁啊集合咗非洲嘅節奏啦，同埋西班牙嘅音樂，咁啊60、70年代好 hit 嘅。唔好意思，我哋未 order。哦，嗰邊嗰位小姐請你哋飲嘅。阿 Jo 喺呢度咧好受歡迎嘅，成日都免費酒飲。不過你放心啊，阿窩咧就好怕醜嘅，喺呢度咧就好唔受歡迎。上邊跳隻舞嘛？好啊，同你啲請阿 May 跳舞啊，今次爭氣啲。你講住啲咩啊？唔使理佢，我哋出去跳舞咯。點解你隻手咁濕嘅？可能呢度焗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肚唔舒服。唔該。喂，呢情況越嚟越嚴重喎，使唔使？我冇問題啊。仲話冇？次次去到緊張關頭咧，你都屙餐飽嘅，咁又唔係辦法㗎。我頭先食多幾隻生蠔啫。你自己知自己事啦。不過身為你嘅老友我啦，就係責任提供我嘅專業意見俾你嘅。你啲專業意見咧，留翻俾你啲病人，呢樣嘢我 handle，OK？係啊，至好啦，俾啲時間我，今次咧我一定掂嘅。我翻嚟啦。咁晏嘅，等你翻嚟煮宵夜啊！哦。豉油皇炒麵咧，北菇湯衣打馬上啊！蓮子蛋茶少甜。大哥，係你到西裝講咗啦，唔該。啖麵加勁辣啊！你哋冇食飯咩？咁肚餓嘅？你今日冇翻嚟煮飯，個鐘點煮啲嘢都入唔到口。你又成日都唔似㗎，你咪拍緊拖啫啊！哦，如果你拍拖啊，幾時帶翻嚟俾我哋睇下啫？食嘢啦，白妹多事。阿窩，你唔好話媽咪話你。你大哥係上市公司主席，身邊嘅大忙人，日做夜做啊，都有時間去拍拖。呢，你個妹啊，會考9優，幾乎連讀書嘅時間都唔夠啦，都大把男仔追。硬係你啊，都唔知點解嘅，咁多年都識唔到女仔，仲話讀心理學。究竟你知唔知道啲女仔心理係點㗎？咁多年都拍唔成拖嘅，等我嘅。邊個話我唔識追女仔喎？不過啱啱先開始，咁快帶人翻嚟食飯，我怕嚇親人啫嘛。萬家和同學，我係小學嘅校長啊，都冇你咁迂腐。而家係咩年代啊？你咪當帶個朋友翻嚟介紹俾爹哋同媽咪識咯。睇下點咯。喂，帶一人嚟翻屋企見家長未啊？我係一個負責任嘅男人嚟㗎，帶得翻屋企咧，個關係要進一步㗎，我要諗清楚。再諗多兩諗啊！跟住蘇州過後啊！你個即食麵咩？感情係需要培養㗎嘛。你啊，唔好再揾藉口啦！你驚我都唔得啫嘛？喂，你話過唔提㗎喎，嚟再同我反面㗎。sorry 咯。今晨有眾歌手 Billy Wong 嘅《生活到寓所之內》，急送入院，情況穩定。做咩？先透露初步檢驗過量嘅物質。見過一次，我覺得佢有啲問題。
有咩問題？我都好想知。睇嚟你嘅問題咧，好快有答案。病人雙手咧冇任何針孔、傷口及其他疤痕。瞳孔正常，眼底冇紅筋，亦冇變黃，亦冇過多眼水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話一切正常，唔似有濫藥藥嘅跡象。哦，我可唔可以問多你嘅問題？好。我係問黃小姐，唔係問你。你屋企人有冇人患有精神病？黃小姐。冇。你係咪自己一個人住？喺你服食安眠藥之前，有冇聽到咩怪聲或者見到咩怪嘅現象？冇。點解會失眠？我諗係人都知我哋呢行壓力大㗎啦。嗱，Fifi 又要出唱碟，又要開 concert， 佢壓力真係好大。黃小姐，你唔似患有精神病，不過我就覺得你好沮喪同抑鬱，需唔需要我轉介你見心理治療師？Fifi 好正常，佢唔需要咩心理治療師，佢而家需要嘅係返屋企休息。黃小姐，我可以簽紙俾你出院嘅，不過我唔知你心裏面有咩諗唔通，有問題就一定要解決。黃小姐，我知你近排發生好多事，既然你嚟咗，不如坐低慢慢傾。聽講你就嚟開演唱會、出唱片，心情點啊？有時太緊張，瞓唔着，食多幾粒安眠藥，所以做歌星真係唔容易做啊！其實咧，上次你喺百貨公司叫我偷嘢咧，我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。睇嚟你好擔心自己嘅情況，不過呢件係一件好事嚟嘅，至少你肯面對自己嘅問題。我都唔想啊，但我控制唔到我自己啊！當我覺得好緊張、好大壓力嘅時候，我就會忍唔住去偷嘢。我知我好有問題啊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呢個情況係幾時開始嘅？大約半年前。有咩特別事發生過啊？冇咩特別。黃小姐，我同你傾咗好耐，我想換一個形式。呢度有張畫紙，我想你畫一幅畫，隨便畫得㗎啦。啲眼睛代表啲咩啊？好多人望住我，你有咩感覺？覺得好焦慮、好不安。做歌星係你嘅夢想，當然希望人哋望住你啊！但係而家你成為眾人嘅焦點，你反而覺得焦慮，呢啲咪都奇怪。我都唔知點解。你喺百貨公司度偷嘢嗰陣，有冇諗過俾人捉到？冇，我冇諗過呢啲嘢。偷嘢唔諗後果，唔係幾合邏輯。唔緊要，慢慢嚟啊！我而家只不過係了解你嘅情況。心理治療咧係需要時間嘅，唔係嚟一兩次咧就可以解決你嘅問題。但我真係唔想再咁樣落去啊！難得你有力求改善自己嘅意願，你有3樣嘢可以做嘅。第一，當你遇到壓力嘅時候，你試下做啲深呼吸嘅運動去舒緩你嘅壓力。一陣我會教你。第二，當你有偷嘢衝動嗰陣時，你可以做一啲你中意做嘅嘢去分散你嘅注意力。第三，喺腦入邊諗一次由頭到尾嘅，如果你偷嘢嗰陣時俾人捉到，會有咩後果？歌迷會好失望，廣告會被抽起，唱片公司會同我解約。我相信呢幾樣嘢咧，可以減少你偷嘢嘅衝動。當然啦，要根治問題，一定要揾到問題嘅成因。不過你一定要俾啲耐性同時間，我一定可以幫到你。忙咩忙？做嘢啦。哦，拜拜。咁快就得火嘅？係，我幫你啊。好啊。師姐，你見紅啊？見紅事少啊，咪風水鏡事大啊，有排黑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冇心㗎。師姐，
師傅真係好準，呢個可能真係你命中相克嘅雙女王、雙文、雙生。唉，應師傅啱啦，終於揾到你啦！喂，裝咗條尾數，你搞掂未啊？都要睇黑㗎。其實咧，我一早就算到你哋今日會嚟噶啦。嗱，我已經準備好支票啦，你睇睇啊。咁我哋走啦喎。兩位師傅啊，你同我呢度裝修得咁靚，不如我贈翻你哋兩句啊。係又唔拘喎。我睇睇。嗱，你咧額頭皺紋多，15、16歲起奔波，下庭長，上庭短，你好細個出嚟做嘢咧。係啊，我10幾歲出嚟捱㗎啦。做三行個個都細個出嚟捱嗰啲死蠢。仲有，不過你個鼻梁好直，準頭又有肉，61歲後一定行大運啦。真嘅？到時唔靚翻嚟揾我啊！等你61，我都發得達啦。阿應師傅，咁我咧。哦，你啊，嗱，你寫個時辰八字俾我睇下。我睇睇先啊。嗱，你呢個八字咧就屬水嘅，水今個月忌7喎。嗱，你夜晚7點鐘咧之前一定要翻到屋企，仲有7號唔好入馬場，七姊妹道啊、漆咸道啊嗰啲地方全部唔好去。如果唔係咧，袋咗入去你個袋嘅錢都會跌翻晒落嚟。錢唔緊要，最緊要咧係會有血光之災。嚇，咁大件事？係窄細啲嘅，不過下個月會好啲。喂，應師傅啊！哇，咁既然我兄弟咁忌7，喂，你呢張支票77000喎。不如下個月入啦。你咁唔好啦，應師傅，不如你開個張下個月嘅支票俾我好過啦，幫幫手啦。咁啊，好難做嘅喎。唔緊要啦，冇所謂啊！你同我裝修得咁靚，我寫個張俾你。嚟，好，呢張新嘅。係，唔該唔該。啊，咁我哋走先啦喎。嚇，慢慢。好，慢慢行啊。有時間上嚟坐下啦嚇。慢慢行啊，慢慢。師姐，你好掂啊！掂咩掂？我話俾你聽啊，下個月我哋一定要籌到裝修費啊！頭先喺 lift 口都見到佢啊！人氣偶像菲菲喎，佢嚟睇心理醫生，有計。腦掃描嘅報告出咗啦 ，Phoebe 嘅腦部活動一切正常，記憶力冇問題，冇幻聽，冇幻覺。亦都唔係思覺失調或者係精神分裂。唔即係話佢嘅問題同生理因素無關。初步睇嚟咧，佢係冇濫用藥物嘅習慣，亦都冇自殺傾向。不過就好抑鬱，好似有個心結打唔開咁。如果有需要咧，病人同意咧，我可以轉佢份報告俾你睇。唔該。佢肯主動嚟求診，已經係一個非常好嘅開始。病人自己肯合作，就係成功治療嘅關鍵。得啦，難你唔到噶。我都希望可以幫到佢，不過仲需要啲時間。我而家仲未整合到佢問題背後嘅成因。呢個砌圖咧，就留翻俾你慢慢砌啦。食得晏未？哦，係。多得姑啊，呢度3幅畫，你睇到啲咩？我咧就唔會將佢分開嚟睇，我就會將佢楞埋嚟睇。原因演變成為過程，再演變成為結果。咁嘅思路啱唔啱啊？開始進入關聯狀態。我用咗上次教我方法去做咧，個感覺真係好似好咗啲。Good。今次我哋唔分享你嘅過往，唔傾偈，唔畫圖畫，我會俾啲音響效果你聽嘅。你咩都唔使做，放鬆心情就得㗎啦。你而家合埋雙眼咧，去清楚辨認每一種聲音，有咩感覺，好直接咁講出嚟。係咩聲啊？有咩感覺？海浪聲，好舒服，好自由。細路仔嘅笑聲，好開心。雀仔聲，好清脆，好好聽。鬧鐘聲，
我想撳停佢。黃小姐冇嘢嘅，係音響效果嚟嘅啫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點解你會對剎車聲有咁大反應嘅？我有個記者會要做，我都想。黃小姐，你幾時得閒嘅？我哋安排下一次見面。係點先啊？等住！小姐冇嘢啊嘛？係嘛？咦？你咪 Fifi？我叫103啊。你想點啊？嗰隻嘢面色唔係幾好喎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嚇？唔係咧，Fifi。我同你8個字啊，3年嘅嘢，始終都要玩。Fifi。Fifi，爭嘅嘢遲早要還，爭嘅嘢遲早要還，爭嘅嘢遲早要還。Fifi，爭嘅嘢遲早要還。Fifi，對唔住啊，我控制唔到我自己去偷嘢。冇再逃避，勇敢啲面對自己嘅心結。停車！ Fifi， 我想你好好咁傾下，可唔可以第度先傾啊？係咪呢度有咩問題？總之我唔想留喺度啦。我知笪地方對你好有陰影，但你一定要面對。呢度半年之前發生一宗交通意外，呢一份就係當日嘅報導。報導入邊講話，當日揸車撞親人嘅司機係你機人尖面。你應該記得呢件事。到底當日發生咗啲咩事？點解你會對剎車聲咁大嘅反應？點解你嚟翻案發現場會咁不安？我希望你可以坦白同我講，我相信呢件事同你嘅問題好有關聯，只有揾到問題嘅症結，你先可以得到徹底嘅治療，你先至可以好翻。其實單交通意外唔關 Jimmy 事㗎，當日揸車嘅司機唔係 Jimmy， 而係我。嗰陣時候，我覺得好亂，個腦一片空白，唔知點算好。Jimmy 佢為咗維護我，叫我落車走先，其他嘢交俾佢。最終法庭判咗個責任喺個細路身上 ，Jimmy 冇事當場釋放。我而家終於明白，當日你揸車撞親人，但冇受到應得嘅懲罰，你好內疚，所以你用偷嘢嘅行為嚟宣泄。喺潛意識裏邊，你好想俾人發覺而受到懲罰，所以你通常偷嘢都係有閉路電視嘅地方度偷。其實當你越紅越受歡迎，你就越不安越焦慮。唔單止因為你有壓力，其實最重要嘅，你覺得自己唔值得咁受人歡迎，所以當你越紅嗰陣時，你偷嘢行為就越頻密啦。你咁講，我又覺得係，但我可以點做咧？其實每一個人都會做錯，做錯咗唔緊要，最重要嘅係有冇勇氣去面對同埋承擔。你過咗呢一關之後，你就冇有問題。點先可以過到呢一關啊？你知嘅，問題係有啲嘢你捨唔捨得放低？一個真正勇敢嘅人，佢要攞得出勇氣去做一啲自己認為正確嘅事。你可唔可以講下咧？阿 Fifi 點樣上到嚟呢度揾你睇相啊？係喎，我同你介紹㗎。其實咧 ，Fifi 同我相識都係一種緣分嚟嘅。咁你哋談話內容咧係講啲咩？同埋佢最近入院咧關唔關你嘅事啊？我同佢談話內容咧係非常之充實，雖然時間唔係好長啊嚇。哦，聽講阿 Fifi 咧嚟緊有個過場㗎喎。咁喺記者招待會裏邊咧，你俾咗啲咩意見啊 Fifi 咁咧？係喎，講下如果有諸葛亮點燈嚇？總之 Fifi 有今日咧，都係靠佢自己嘅啫。阿應師傅話諸葛亮點燈咧，我哋唔係好明嘅。係家姐詳細啲啊！其實就咁解嘅。
係自己點醒自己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啊，各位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好多謝大家嚟。應師傅咧會每人俾一道平安符你哋嘅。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攞晒我面㗎啦，攞晒㗎啦，希望幫到你哋啊！估唔到有啲人為求出位不擇手段。我都唔知你喺度講。你知唔知你做埋啲咁嘅嘢，好影響我當事人嘅情緒，後果可大可小㗎。好啦喎，我根本冇做過啲咩傷害人嘅嘢啊，係班記者捉住我唔放啫，你有眼睇㗎啦。嗱，頭先我講啲嘢你聽到晒㗎，我冇爆人私隱㗎喎。我所有嘅嘢都係依書直說，並無虛言。諸葛亮幾時有點過燈啊？《三國演義》唔係正史嚟㗎，唔好噏得就噏啊！害死人都唔知咩事啊！話時話啊，諸葛亮有冇點過燈㗎？我唔係留俾我唔知㗎喎。其實每一個人都會做錯，做錯咗唔緊要，最重要嘅係有冇勇氣去面對同埋承擔。你過咗呢一關之後，你就冇有問題。小心講嘢，你照稿就得噶啦。有咩事等我哋。歡迎各位傳媒嘅朋友，今日嚟到 Fifi 飛躍奔騰音樂會嘅記者招待會。我諗大家都好想知道，究竟 Fifi 嘅演唱會籌備情況，或者就等 Fifi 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先。大家好，多謝大家近排對我關心。最近的而且確，我發生咗好多事。冇錯，我入過醫院，但係我唔係自殺啊。我承認，我精神上好大嘅壓力，係因為我有個心結咧，係我一直都解唔開嘅。大約半年前發生咗宗交通意外，我當時犯咗一個錯，令到有人受到一個不能夠彌補嘅傷害。我為咗呢件事，我都好唔開心，我個良心好不安，因為咁，我心理出現咗啲問題，令到我啲好奇怪嘅行為。喺呢度，我要好多謝我一個朋友，佢同我度過咗呢個心理關口，令到我勇氣可以坐喺度同大家講我心底説話。另外，我想藉住今次嘅機會，同維護我嘅人，同埋俾我傷害過嘅人講聲對唔住，係我做錯，我願意承擔返一切後果，我願意努力去賠償我嘅損失，希望大家原諒我。呢兩位想轉運係嘛？你哋可以大步攬過㗎嚇。小姐貴姓啊？姓余啊。哦，余小姐，睇你面色唔係好均勻咁，膠門暗啞，眼帶淚影，感情是有阻滯咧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唔係好順利啊。不如咁講啊，我都唔知我哋係咪拍緊拖喎，又好似係，又好似唔係。咁咁不如咁啊，寫低個時辰八字俾我，我同你算一算啦。好啊，唔該。你嘅男朋友對你若即若離係咪啊？係啊。俾個獎我睇睇。哇！你嘅感情線斷斷續續，又多影響線，兼且開叉添，真正姻緣未到喎。吓？咁即係呢段姻緣啦，係咪冇結果啊？咁又唔可以咁講嘅，正所謂斷斷續續，
斷完又續，續完又斷。咁即係咩啊？咁即係要揾啲嘢補救下咯。嗱，呢度有啲水晶，呢條粉紅晶咧就係催旺愛情運嘅，而家特價888咋。不過你記住喎，戴咗之後千祈唔好整斷整爛，好唔吉利㗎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見個客人見耐咗，有冇換親你啊？我冇，我都係四周圍睇下嘢啫，啲時間都好快過。咁你中意食蛋糕㗎？係啊，我最中意食芝士蛋糕嘅。如果你唔介意食我啲實驗品嘅話，我都可以揾日整俾你食嘅。乜你識整芝士蛋糕嘅咩？我學過嘅。我好想試下啲手勢啊，不過你介唔介意到會啊？一個蛋糕咧，我哋兩個人食唔晒噶嘛，不如同我啲屋企人食啊，無謂嘥嘢啊嘛。今日？嚇！但係我今日着成咁。你着得好好啊！你着得好好睇啊！真係？咁靚嘅？夠20分鐘咧就有得食噶啦。個個鍋都冇解嘅，要客人翻嚟整蛋糕都有嘅。哦，都唔係嘅，不過咧我驚整得唔好食啊。唔驚唔驚，未食咋，爹哋媽咪都流晒口水啦。邊度事啊你？係啦，余小姐啊，喺邊間 U 畢業啊？我冇讀過大學㗎。阿 May 好細個出去做嘢嘅，社會大學一樣啫。咁喺邊度辦事啊？心滿意足。阿 May 係腳底按摩師嚟嘅。咁都算係技術人員啦。我好多時都去做腳底按摩㗎。係啊，職業無分貴賤啊嘛。我諗個蛋糕咧都差唔多就嚟得㗎，我翻去睇下先啊。使嘢，我幫你啊。唔使啊。斷咗啦！仲要爛成咁。點算啊？唔緊要啦，我買條俾你啊。點同啫？呢個水晶嚟㗎，佢主宰姻緣㗎，斷咗就唔吉利啦。你以前都唔信呢啲嘢㗎，邊個教你㗎？你隔離嗰間天命居靈山師傅咯。呢條手鏈係咪你賣俾我女朋友㗎？葉小姐係你女朋友？哦，你就係嗰個若即若離嘅男朋友啊？你同我女朋友講過啲乜嘢啊 ？Sorry 喎，我呢啲好有職業操守嘅喎，我唔會立亂將我啲客人嘅私隱泄露出去。你知唔知你亂講嘢好影響我女朋友嘅情緒㗎？你冇亂講嘢，我就依書直説嘅，我話你聽啊。至於你同你女朋友嘅關係咧，要自己反省一下，就唔好賴個第二個人身上。你乜都唔知就冇亂講啦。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而家話緊我嘅專業啊？如果你有真材實料，我會好尊重你。但如果你只係順口開河嘅，我覺得你好唔負責任。係唔係順口開河？係唔係唔負責任？你自己放長雙眼睇。好，如果你批唔中嘅話，我就翻嚟拆你招牌。一言為定。如果我批中嘅話，我唔該你叩頭針查驗錯。點啊？點好？好啊。漫漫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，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